大家好。自從年後呢個膝頭哥受傷之後，咁就嗰個起步啊，同埋個停頓嘅動作呢，都係做唔到啊。咁就會產生咗好多問題嘅，因為成日都係呢響唔啱 contact point 嘅情況下打啦，咁就會養成咗好多壞習慣。咁啊，好彩揾咗阿 Coach Henry 幫手啦。咁經過去呢個零月調教之下呢，咁有好多技術呢都開始呢慢慢呢回復翻正軌啦。咁當然仲要練習、練習再練習啦。而家個正手同埋反手嘅 contact point 呢都可以呢調教翻比較理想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希望再過多2-3個月呢，可以再熟練啲咯。直上 ，OK good， 直上，係啦 strong 啲，直嘅，係啦。今日呢，就揾阿 Coach Henry 幫手呢，就想學一學嗰個 return 啊，係個 top spin 嘅 return。因為響出去同人打嗰陣時呢，接個 return 呢，如果係 top spin 係彈到個反手個膊頭咁高呢，咁回波嘅選擇性就低好多。通常一般都係界翻過去啦，但係如果打 double 嗰陣時呢，好多時呢會俾人哋個網前呢一下咁拍死嘅。如果拋佢咁後咧，我唔會係幫傷，佢幫傷我想見識下。拋佢咁後嘅幫到你，我覺得好嘢啦。佢佢 kick serve 喺你後邊，即係個頭啊後邊啊。佢只係可以 kick serve and 佢係支位 body 或者出嚟嘅頭。我當佢已經做咗2次啦，佢見到你咁樣整，係會開多一次㗎啦。咁先你打一停入去啦，係咪先？4萬蚊，倒佢，會再開咯。佢開到你呢度俾佢啦，咁佢好勁咯，佢開到兩邊，你先再嚟咯。咁但係如果佢拋後邊嘅，你應該嚟。知唔明啊？Coach Henry 咧亦都好詳細咁樣俾咗啲意見我，佢就建議我就係可以咧嘗試下搶打咯。咁如果接 top spin 嗰陣時咧係反手嗰陣，就提早少少向前移動而搶打個波嘅。講呢就好容易，但係其實做呢係非常之困難嘅。因為呢，如果係對方係 flat 咁打過嚟呢，做搶打呢就會比較容易啲啦，個 timing 就易掌握啲。但係如果 top spin 呢，你要預計埋佢嗰個旋轉啊、個彈跳嘅變化咯，所以就係比較困難好多啦。同埋你移前個速度啊，咁各方面都係要練習好多下嘅。或者要打到1000球啊，或者2000球，甚至乎3000球呢，先至會比較理想啲嘅。咁我希望可以2-3個月後啊，可以將呢個明顯啲嘅俾人估到嘅技術呢，可以多啲個變化啦。